位朋友大家好啊！哇，好耐冇見過呢個牌啦，圓形啊，圓圈有個110字樣，仲有個相機嘅，哈哈！呢度微笑先，直插，失驚無神，無端端入機場啊！今日揸咗阿忍可以行足100啦。咁入到嚟大嶼山呢度都不外乎有幾個出車嘅必經地點啦，一個就係出面呢度嘅欣澳啦。不過入機場嘅朋友小心啊，呢度好似有6個定8個相機嘅，話知開定唔開啊？明知你趕入機場就影你相。咁啊，欣澳啊，其中一個地方啦，就時光隧道啦。時光隧道嘅入口應該就係喺呢度埋邊嘅，不過只要你出去嗰個路口，就要頭先喺欣澳嗰度出去。咁佢入咗青嶼幹線冇辦法啦，要入到東涌，然後喺東匯城側邊嗰條路仔就倒翻轉頭咁樣翻入嚟啦。好啦，我唔好做快線撚先，雖然我冇阻住人。事緣今日就失驚無神要入去機場同朋友交收少少嘢，咁啊順便睇下有冇時間去兜一轉睇下所謂嗰個機尾，所謂嗰個叫做機尾嘅車距地點啦。咁我今日首先要去嘅地方呢，就係如果大家睇過《衝上雲霄》嘅話，《衝上雲霄》第一集嘅有間航空公司叫 Solar 噶嘛，嗰間係咪叫做飛揚啊？係啊，飛揚航空公司啊。咁我朋友 office 喺嗰個裏邊嘅。咁原來呢個 Solar City 咧，呢個飛揚城裏邊咧，有一排軍位係開放俾公眾嘅喎，即係可以任拍嘅喎。但係當然啦，都係軍位嘅 rule 啦，有位咧就拍，冇位啊食自己，冇位都唔知點算，都唔知拍去邊啊！同埋大家如果搭 E 車入機場，應該曾經經過飛揚城啦。飛揚城門口係擺咗一隻飛機喺度，嗰隻飛機咧就係屬於呢個 Douglas DC-3，係一隻2次大戰嘅美軍軍用版嘅運輸機嚟。咁就戰後就好多呢啲機就變咗冇用啦，咁賣出嚟俾民用改裝翻嚟運貨載客乜都好啦嚇。咁飛揚初開檔嗰時就執咗2隻呢啲機，咁就係軍用版嘅 DC-3嚟嘅。咁就開創咗佢哋第一條航線啦，就係上海、香港、悉尼。據聞呢就係由澳洲運海鮮翻嚟香港同埋中國大陸上海嘅。咁唔知係咪因為咁樣？唔知係咪因為呢條係第一條航線呢？所以悉尼香港呢，應該話香港 Sydney 呢個飛 number 到而家仲係叫做101嘅，唔知係咪因為咁樣呢？就問過啲好老牌嘅飛機師，佢哋都答唔到呢個問題，可能真係因為咁樣。到101就係夜晚嗰班香港 Sydney 咧，到而家仲係 daily 嘅，suppose 每日都有，但係而家疫情關係啊，唔知仲有冇飛啊？可能唔係 daily 啦。咁其實咧，嗰隻飛機咧就並不是飛揚航空公司嘅第一隻機嚟嘅，嗰隻佢係模擬翻第2隻飛機嘅第2個拉花嚟嘅，就唔係最初開張嗰陣時嗰個銀色拉花。最初嗰陣時嗰隻叫做 Betsy 嗰隻機真係叫第一隻機嘅。第一隻機其實佢哋係原本真正第一隻機咧就買翻，然之後掛咗喺科學館嘅天花板嗰度嘅。嗰隻係個 registration 係 Victor Romeo Hotel Delta Bravo 啊 ，Hotel Delta Bravo 啊，冇錯，嗰隻就係叫做 Betsy。咁而家擺喺飛揚城門口呢隻咧就 Hotel Delta Alpha。嗰隻其實係第2隻機，佢係叫做 Niki 嘅。但係呢一隻所謂嘅 Niki 咧，就唔係真正嗰隻 Niki 喎，而係一隻據聞係10幾年前喺澳洲有人發現一隻同款同型號嘅飛機咧，咁就同嗰間咁嘅公司，佢仲用緊嚟運貨喎，運內陸運貨喎，咁啊同佢哋買咗呢一隻機，然後就飛翻嚟香港，唔係運嘅，係飛翻嚟香港嘅。咁就一路咁就由翻開業到而家嘅第2個機花，咁就擺咗喺門口，一路展示至今啦。好啦，講翻佢機尾咧，佢機尾其實如果你喺青嶼幹線呢度入嚟咧，就係出前邊呢一個出口就未到，前邊係東涌先，東涌唔係呢個，東涌下一個咧過埋條橋嗰度就赤鱲角嚟㗎啦。
過埋呢一條橋，過咗嗰個海峽咧，就係赤鱲角嚟啦。咁啊，赤鱲角第一個出口一出去就係其實飛羊城側邊嚟噶啦。咁喺嗰度經過兩個迴旋處，就可以一路沿住橋邊嗰度咧，咁你一路入到去機尾嘅條路，其實都幾遠嘅。嗰度唔知仲有冇相機？據聞係有相機牌，但係個相機好似拆咗，呢度咪影快相。唔係喎，有位師兄做咩事啊？呢個師兄做咩？哇，舊車嚟嘅喎！哇，咩事咧佢？好啦，我哋打燈出嚟。睇下可唔可以喺飛羊城門口偷雞影張相，不過嗰度係通渠大道嚟咯，即係好多車出入，唔知可能即刻俾人趕。哇！都咁多車泊喺度嘅，仲有冇位？雖然冇位泊，都係大鑊，要亂泊。好彩唔使搞好耐啫，今日。好，我哋快手偷雞先。呢度影相真係好困難喎，其實睇下有冇人趕，停滯喺呢度。好意思，好快影張相，好快，偷雞，好快，攞唔晒添，有人好多巴士入嚟嘅呢度。旅遊巴又有 crew bus， 又有機場 shuttle。認唔認得衝上雲霄嘅畫面啊？就係呢條橋行落嚟，然後嗰個牌寫住飛羊城嘅。有位喎，好多靚車㗎，哇！啲鬼佬揸呢啲車 ，Triumph 話呢個咩嚟㗎 ？Triumph 啡領嚟嘅，明唔識啊呢啲 model。Ducati， 據聞一個傳說咧，就係唔知點解飛機師係零舍中意揸電單車喎，有冇聽過？唔知係咪因為飛機轉彎同埋電單車一樣係要側車嘅咧？唉，好。哇，好大隻飛機啊！其實呢隻飛機好細嘅啫。好啦，交收完畢，我哋離開飛羊城啦。我哋去一去我哋嘅機尾先。其實呢，就呢條路都行得嘅，不過我就 show 翻俾大家睇，我哋喺公路出嚟迴旋處係應該行邊一個啦。頭先咧公路出嚟迴旋處就係嗰個嘅，咁我嗰度出咗咧，然後就係過嚟左邊呢度啦，咁樣過嚟呢度行過嗰邊就係噶啦。好啦，咁出咗嚟我哋行過呢邊啦，即係一個貝貝油站呢度啦。又或者如果出咗東涌出口嘅朋友都唔緊要，不過可能東涌嗰度要停多兩隻燈啦。咁就東涌過咗嗰條拱起，即係喺纜車塔底嗰度過去嗰條橋咧，小心有埋伏啊！成日喺嗰度射槍嘅50公里。咁嗰條橋就係接住我哋陣間要接翻過去嗰條路噶啦。就係呢邊，其實路線都唔止一條喎，呢度。好，
頭先如果我哋唔入嗰條路，喺前邊大路入呢個大迴旋處過嚟都係一樣嘅。咁我哋而家就沿住呢一條港珠澳連接橋嘅側邊就過去，就係基尾嚟㗎啦。嗰邊就出返東涌啦，你入嚟呢度。呢度係有個50米牌嘅，咁就係有個相機標誌啦。但係好似我就唔見到附近有相機，不過大家都係小心為上啊！直路一條，冇咩好飛啫，飛都揀條安全啲嘅飛啦。大家見到沿途都係雙黃線嘅，埋邊呢個係咩救護車專用，就係咩緊急車輛專用啦，就唔好隨便埋去，因為你見到有警察嚟巡嘅，唔只有警察，仲有機管局嘅車嚟巡嘅，會佢唔停低叫你走，佢都會撥你嘅。咁啊，類似啟德嗰度咁啦，又係有啲咁嘅凹位，但係就係俾緊急車輛專用㗎啦。所以其實你話要揾個地方好好地泊低架車嚟影相係冇嘅，全部都要上駁咯。上駁唔單止上駁，你4個轆呢度基本上唔夠闊入到，你睇下呢啲咁嘅駁。咁當然有位入到去嘅，見裏邊有胎痕。前邊嗱呢條跑道尾呢條咁嘅堤壩咧，成日見人影相嗰度咧，影日落嗱呢度就唔係一個好好嘅地方，係唔係對得正嘅呢度？咦，而家封咗嘅係。咁可以埋邊啦。其實嗱，日落係向西啊嘛，向西即係270度啊嘛。呢條跑道向海呢邊係25啊嘛，25R唔係25唔係咩？向海呢邊嘅跑道係25啊嘛，即係252度嘅。252度始終同270度有些少距離啊。咁你影日落呢度唔係對正嘅。咁呢度見到晒停機坪啦，跑道尾啦，今日係飛緊25，即係向海嗰邊飛。喺呢度會見到啲飛機起飛啦。平時如果呢度降落嘅話，行07嘅話呢，咁即係呢邊係會係貨機降落嘅，咁就會見到好大隻飛機喺你頭頂經過嘅，都幾嘈㗎。反而起飛呢邊呢，去到呢個位都已經幾高，所以就唔會好嘈。嗱，你睇下，係4轆係冇辦法上到去嘅。前邊個鬼鼠位曾經成為一個車聚嘅熱點啦，後尾就擺咗啲水馬喺度，唔俾你上去啦。咁冇車嘅朋友亦都可以搭巴士入嚟啦。有 S56定 S52啊，就係去埋邊最盡頭嗰個Haikou嗰度嗰個總站嘅。咁呢度沿途就冇站啦，好似上一個站就係喺有飛機起飛，全沙330梅妹仔添喎。巴士就好似係上一個站就好似喺飛行服務隊嗰度，咁一路入到嚟呢度都好似係冇站，咁到總站就係Haikou嗰邊啦。行翻出去都唔近㗎。嗱，哇，仲擺埋呢啲再高啲嘅石屎躉喺度。個鬼鼠位前面啲水馬喺度啦，勉強都入到嚟嘅。嗱，4轆係捐到入嚟嘅。我哋都有得入嚟啊！咦，不過有車喺後邊，咁我哋算啦。S52嘅站喺呢度啦，另外有 E 車都入到嚟喎，原來。所以嚟機尾車聚嘅朋友呢，你就舒舒服服咁入嚟，就2個轆可以入呢度啊！嗰度有條罅都入到啊！今日擺咗雪糕筒仲擺得好好添。4轆就麻煩啲啦，真係而家已經冇乜位可以啦。而家種咗草呢度，以前就係一笪禿地嚟嘅，咁就啲4轆就碌晒上嚟呢度嘅，又唔使擒駁。而家冇到今時唔同往日啦，已經冇咗呢個落土啊！以前嗰個位話都泊10架8架車喺度嘅。又有飛機起飛啦！
呢架係747嘅 Dash 8嚟喎，邊間航空公司呢？就係飛揚啊！飛揚最新嘅貨機。好啦，咁走嘅時候，我哋當然可以喺東涌嗰邊走啦。不過我哋就係沿路走，應該就係最快嘅，未必係最近啊。所以我哋喺翻飛揚城後邊嗰個迴旋處上翻公路啦。又嚟翻貝貝油站啦，同埋咧，據聞貝貝油站貝貝嗰啲卡咧嚟到呢度係冇特別嘅折扣嘅，好似係扣翻 basic 嗰個折扣嘅，就唔係喺市區嗰個扣開嗰個錢嘅，因為機場範圍呢個油站係特別啲嘅。咁我哋就喺呢度上返公路走人啦，繼續保持80公里嘅，呢度係呢一段一路呢一邊都係80公里，嗰邊都係80公里嘅。個臨界點呢，就係東匯城啦，過咗東匯城就由81變80噶啦。咁我哋呢度亦都係啦，我哋過返東匯城先至變返81嘅，所以大家留意車速啦嚇。曾經話有人喺呢度中過快相嘅。好啦，見到81牌啦，我哋可以準備 happy 啦，80變返81啦。好，咁今日我哋遊車河就到此為止，多謝各位收睇啊！如果中意我呢段片，請俾個 like 啦，中意我 channel 請subscribe啦，撳埋個鐘仔，有咩新嘢即刻通知你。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，週末愉快。